灣仔再出現第4條嘅海岸線，亦都係從告士打道填海，一路向外咁填出去。70年代呢，嗰個填海地方呢，就係工展會嘅爛地。咁喺新填海嘅地方呢，後期出現咗3棟政府嘅大樓，同時亦都有演藝學院啦、藝術中心同埋星光閃閃嘅商業大廈。咁呢啲工程嘅以下落嚟嘅情況呢，就係講阿蝦頭同阿彪佢哋下一代點樣發展落去咯喎。咁阿蝦頭呢個仔就叫阿權，阿彪個仔呢就叫阿強。咁轉眼間就去到1970年代嘅香港，阿權同阿強呢啱啱中學畢業，踏入咗出嚟揾嘢做嘅時候，今日佢哋兩個呢就傾緊揾工嘅問題咯喎。阿強，你睇下報紙啦，中環大廈嘅康樂大廈已經起好啦喎，足足52層高啊，高過晒其他嘅樓。好型喎，阿強，你諗下，如果我哋喺裏面辦公室裏面開緊工，一路望住維港嘅海景一面做嘢，我日日加班都滯啊！係㗎，老豆話呢種大廈叫做摩天大廈，嚟緊咧香港咧就將會發展商業性嘅轉型，應該係越嚟越多摩天大廈落成喎。喂！你唔好再睇報紙嘅頭條啦，睇下咩公司揾人啦。等一陣啦，等我睇下先。蘇格蘭銀行徵求文員，工作地點康樂大廈。不過話人哋話要多年嘅文職經驗喎，我呢2條新丁，都冇乜希望㗎啦。咦？不過人民入境事務處嗰度請辦公室雜務喎，淨係要中學畢業嘅。仲話歡迎啱啱畢業生喎，啱我哋啦喂！咁又唔好咁灰心住，即管試下寫信去求職啊嘛。喂，勞力士都話請人，康樂大廈睇嚟真係唔少洋鬼子嘅公司喎。我哋雖然唔係大學生啫，但假地都叫中學啊。你啦，寫埋封信去試下求職啊，好唔好？好喎，不過話時話，阿強，你究竟想做啲乜嘢㗎？諗下先。首先呢，都係要揾一份安定嘅工作。老豆話慢慢一步步嚟，由低做起啊，夠食夠住我就滿足㗎啦。你呢？我都係咁話。咁喺1個星期之後，阿強，蘇格蘭銀行同勞力士都冇回音喎。睇嚟我哋入去康樂大廈嘅夢想都冇乜機會㗎啦。都話唔好咁灰心住咯。正話頭先入境事務處打嚟啊，叫我後日返工啊。我諗你都係好快會收通知㗎啦。你睇下會唔會收到通知啊？年，喂，我係啊，係，知道，好，後日見啦。點啊？係唔係人民入境事務處打嚟咧？係啊，雖然唔係一份好理想嘅工作，都總算叫做揾到嘢做啊。咁我哋不如話俾老豆聽，今晚一齊可賀佢咯。咁喺呢個咁嘅時候呢，阿強同阿培從此就喺高士打道嗰個人民入境事務處嗰度呢，就做嘢啦。雖然佢哋唔係做啲乜嘢高嘅職位，只不過係做 office boy，但係派佢做嘢嘅時候呢，咁主任帶佢哋去唔同嘅地方參觀嘅時候，咁又介紹下各部門嘅辦公室工具用途啦，又介紹下打字機啦。哇！佢哋都幾咁多興趣啊！盼望有一日可以安安樂樂咁坐喺辦公室入邊處理文書嘅工作，但係現階段佢哋呢，只不過係做一個送郵件去各部門嘅 office boy 啫。阿強呢，今日送信咯喎。呢封呢就送皇后大道中，呢封送去高士打道，嗰封送去10樓。日日都係做得咁辛苦，送嚟送去，冇啲挑戰性嘅，再落去咩青春都冇晒啦。講啲乜嘢玻璃幕牆，講啲咩摩天大廈，唔係啦。
呢啲工都係遲走遲着，唔好講啦。咦，好似見到阿權咁噃。喂，阿強，你隻死嘢喺度蛇王啊！係啊，果然又了解我嘅。喂，你又做咩喺度？唉，做到傻咗啊！咁你點啊？睇你苦口苦面，做乜嘢？翻工好唔開心咩？唉，梗開心啦！日日做到冇停手，日日都係做同一樣嘢，好悶㗎。厭唔厭㗎？真係厭㗎喎！我諗，唉，我哋都冇乜機會去摩天大廈嗰度㗎啦。唉，人生不如意嘅事十常八九，而家都係一個開始嘅啫。你睇下灣仔沿岸咁多個地盤啊，商業大廈越嚟越多啦。我諗我哋第日都會好多機會嘅。咁你又講得啱嘅，你講有道理㗎。嗱，你再睇下沿住灣仔嘅告士打道咧，會起咗好多嘅 office 嘅。嗱，只要認真咁樣做，一定會有人賞識嘅。自己做好啲，學多啲嘢，你記住個目標，我哋第日會上到康樂大廈最高嗰層㗎啦。既然係咁，我唯有繼續努力做嘢啦。大家一齊做好呢份工，咁講就啱啦。之後嘅日子，佢哋係相信一分耕耘一分收穫。雖然 office boy 呢份工唔係一個佢哋自己理想嘅工作，咁而佢哋係因為好勤力咧，漸漸亦都得到上司嘅讚賞，亦都可以上到寫字樓嗰度做翻一份佢哋基本上想要嘅工作啦。咁呢個第4階段嘅嘢咧，亦都講完啦。